呢隻錶停咗啊！得之前呢度入晒水氣啊嘛，你睇下支秒針成扎水，呢個框框都成扎水㗎，唔知關唔關啲水氣事？嗱，呢個四方框入晒水㗎，入邊你睇到呢支分針幾多水珠？呢支秒針成支都水珠添啦，呢支時針都有啲水珠喺度，唔知係冇電定咩啦？我記得好似上次換完電1-2年前嘅啫嘛，係嘛？試下自己換電啦，唯有試下自己換電掂唔掂先？哇！不過呢個拍攝好似唔好掂喎，我都係諗住用呢支之前磨過嘅批，睇下開唔開到呢度咯。如果開到咧，就試下自己換咯；開唔到就拎俾師傅噶啦。玩下先。Good。發覺原來呢粒螺絲真係開到啊！咁可以試下拆開佢睇下佢到底用咩電，睇下配唔配到咯。我知首先咧就要校一校佢先，因為即係校返，等佢跳過咗呢個27號先啦。咁一陣唔知會發生咩事㗎嘛？哎呀，佢跳咗咯，原來。咁咪算啦。咁我哋就行返去而家呢個時間。今日星期一，即係星期2嚟㗎喎。順便睇下佢星期一係幾時跳都好。咦，跳咗咯喎！星期一跳咗星期2，1點半跳嘅原來。OK，咁是但啦，講返而家呢個時間先。而家朝早10點零。咁先啦。係咯，停咗啦。拆晒螺絲再玩玩先。拆開咗一段之後，嗰度仲有啲水喺度喎，真係縮咗佢添啊！等我試下係咪抹咗佢先，嗰啲水可以。